招牌龍蝦湯粉絲，10蚊杯嘅香水檸檬茶，超多口味嘅健康炸雞，30蚊起有3餸嘅撈撈冷麵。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小靜啊，今日帶大家嚟葵涌廣場嚟掃街。我哋4個人準備咗400蚊，睇下我哋可以食到啲乜嘢先。第一間就嚟咗勁出名嘅宇治初時自家創作料理。當然一定要嗌佢哋嘅招牌櫻花蝦濃湯粉絲，同埋佢嘅鯛魚濃湯粉絲，仲有叫咗條30蚊嘅涼拌魚皮。咁呢個鯛魚濃湯粉絲呢就55蚊，咁呢份量其實都算多喎。咁佢啲鯛魚都有5、6件，同埋我哋嗌咗呢個30蚊嘅魚皮。佢啲魚皮都幾大塊嘅，好爽口，我哋就叫咗小辣。佢有啲青瓜絲拌底嘅，咁但係30蚊得可能3、4塊就覺得唔係太抵。到咗佢嘅招牌櫻花蝦濃湯粉絲呢，咁佢呢就有3隻蝦。嗱，你睇下啲粉絲都幾多嘅，咁啲蝦都幫你去晒殼，咁就幾貼心，都幾爽口嘅。不得不讚呢，佢個湯呢真係好濃。有蝦味，我哋仲嗌咗小辣，所以呢，佢係甜得嚟呢，係辣辣地呢，係好惹味嘅。第二間呢，我哋就揀咗買嘢飲，呢間叫 Lemon Tea， 咁佢呢就10蚊就有一杯嘅香水檸檬茶啦。佢10蚊呢嘅份量都大杯㗎喎，即係仲平過返大陸飲啊！佢嘅味道呢就唔算話太甜，我覺得都幾解渴嘅。另外呢就嗌咗一杯青瓜檸檬茶，咁就12蚊都 OK 嘅。第三間呢又係嘢飲啊，呢間應該係好多人嘅童年回憶，叫做鮮果園。咁佢呢就有好多唔同嘅沙冰啊嘢飲，全部都係10零蚊杯嘅啫。咁我哋呢就嗌咗一個芒椰西米，15蚊都 OK 嘅，可以攞嚟解下渴都唔錯。嚟到第4間呢就叫同路人，咁佢呢就食雞蛋仔啊、格仔餅啊嗰啲等等都有好多唔同嘅嘢食嘅。咁大部分呢都係甜食為主嘅，價錢就大約30幾至40幾蚊，都幾多人排隊買嘅。見到佢有呢個杜拜開心果朱古力格仔餅，哇，好似好邪惡咁喎。另外仲有杜拜朱古力棉花糖波波。咁我哋呢就叫咗呢個芝士豬柳蛋雞蛋仔，42蚊一底。佢除咗雞蛋仔之外呢，佢仲有豬柳蛋嘅格仔餅添喎。咁我哋一搣開嚟食，咁就發覺佢個皮呢其實就唔算話太脆，但係個餡呢就 OK 嘅。因為我哋之前呢喺元朗呢試過一間雞蛋仔呢，佢都有呢個豬柳蛋，但係佢個皮呢就脆好多。我哋就覺得元朗嗰個好食啲。第5間呢又係大家嘅童年回憶喎，呢間叫百利之王，喺3樓嘅，咁又係大家最中意嘅撈撈啦，兒時回憶。但係呢而家價錢都唔平喎，咁我哋就嗌咗30蚊，揀咗6包。同埋佢每一包嘅料呢，可能啲螺肉可能得個1、2粒細粒咁樣嘅。呢度30蚊，但係一定係唔夠飽噶啦。4個人呢，每人得個1、2啖食到嘅啫。第6間呢，呢間叫啖啖肉，咁就專食炸雞嘅。佢係標榜呢零負擔食炸雞，因為佢呢就係用咗炸魚薯條嘅炸魚外皮去炸嘅喎。佢嘅味道呢都有好多款可以揀，同埋好特別，例如有酸忌廉洋葱啦、粟米濃湯、蟹黃蟹肉、芝士肉鬆，仲有黑白松露醬同埋明太子都有喎。咁我哋呢就嗌咗一份酸忌廉洋葱炸雞，就48蚊，咁就大約有6至7嚿到啦。佢個炸雞呢真係一啲都唔油膩喎，同埋配埋佢呢個酸忌廉醬呢真係好夾，好好食。外皮炸到好脆，入邊就好 juicy。嚟到第7間呢，呢間叫做豚枝大阪章魚燒，佢都有幾多口味嘅章魚燒嘅。咁我哋呢就嗌咗松葉蟹、蟹黃蟹膏章魚燒，咁就嗌咗8粒42蚊嘅。咁佢啲蟹膏同木魚碎呢都俾得算多嘅。
咁入邊啲八爪魚咧都幾大粒喎。整體嚟講咧，呢間章魚燒都幾好食嘅。佢除咗章魚燒之外咧，仲有啲關西炒麵，都係10零蚊就有一份啦。嚟到第8間咧，呢間叫重慶小食。咁呢間嘢咧應該都幾耐歷史噶啦。我哋每次嚟葵廣咧都會嚟食佢啲冷麵嘅。咁我哋就叫咗呢個重慶涼麵就20蚊，咁另外加咗5蚊嘅青瓜同埋木耳。我哋中意食呢係因為佢個辣味同配埋佢啲涼麵呢係真係好夾好開胃。最後一間呢就叫做功夫中華冷麵，咁佢就喺3樓摩登世界嘅。想介紹佢呢，因為原因佢啲配料呢好吸引啊，好似每樣都大份。咁睇翻個 menu 呢，佢最平呢30蚊有3餸咯已經。咁我呢就要咗5個餸40蚊，再加埋冷麵呢，你睇下成一大盒。咁我就嗌咗啲叉燒粒啦、墨魚仔。份量都有幾粒嘅，就唔似出面嗰啲撈得嗰1粒咁少。咁仲有呢個豬腸啦，但係呢個豬腸我覺得比較大嚿，麻麻地。仲有呢個溏心蛋啊，幾抵食，有溏心蛋可以揀。仲有呢個魚皮，我覺得幾脆幾爽口。你睇下啲麵都幾多，份量都幾多嘅，所以如果一個人呢，一定夠飽。最後呢，我哋400蚊呢，4個人就食咗9間嘢 ，total 414蚊。最後呢，我哋同場介紹我哋冇食到嘅其他鋪頭，都覺得幾吸引，影埋俾大家睇下先。好似呢間叫滋味隊長，咁佢都有好多嘢食，其中見到佢呢有蚵仔極致享宴啊，應該係食蚵仔麵線嘅。另外一間呢就叫做留住你啊，佢又係食啲蝦湯蠔拉麵，好似感覺都幾吸引喎。仲有呢間食韓國嘢啦，叫做 Ten Cent Spread， 即係之前好紅嗰隻1毫子芝士拉絲嗰個餅，咁就40至50蚊都有唔同口味嘅。另外見到呢間叫泰出色甜品喎，咁佢呢都有好多泰國嘅甜品，我見到佢有埋呢個泰國冰心包喎，仲有佢自家製嗰啲糕點啦。嚟到呢間呢就叫做螢火堂，咁佢就食啲壽司啊、手卷，仲有自家製嘅玉子燒。咁呢個魚腩海膽手卷呢48蚊都幾吸引。咁玉子燒呢都係30幾蚊度。仲有呢間叫和牛波士，咁佢就係食啲脆紫菜卷餅，即係 taco 嗰啲。咁價錢呢大約30幾蚊至到68蚊都有喎，咁就唔同配料唔同價錢啦。咁見佢都幾大件嘅。好，呢間呢叫做招積妹，咁佢就食啲泰國嘅煎香蕉煎餅咁樣啦。價錢呢我覺得都偏貴喎，40幾蚊一塊。咁就有唔同口味，有開心果口味添。最後呢間呢就叫做烤焗工房，咁見到佢價錢呢88蚊可以揀3樣小食，好似都幾抵。見佢都係要炸嘢為主嘅。咁今集呢介紹葵廣嘅美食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呢食過有啲咩美食好食嘅，歡迎大家留言，可以同大家交流一下嘅。中意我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小正大路。